自己沖涼啊？沖涼啊？沖涼。哇，仲要啊？夠啦。夠啦。沖啊！叻叻。洗手啊？洗手啊？叻叻喎。哎呦！但係佢嘅樣似男仔唔代表佢就真係一個男仔。你洗嘴啊？唔洗嘴啊，唔食得㗎條豬。一個女仔嚟㗎嘛，所以大家唔可以誤咗佢真係男仔會係女仔咯。但係我哋啱啱睇佢嘅演嘅幕戲啊，同埋啲表現嘅方式啊，同埋佢自己叉腰嘅身材啊，同埋啲後節咧，其實我大家都覺得佢係咪男仔咧？係女仔嚟㗎嘛？佢咪連我唔知你講乜嘢。我真係完全，我都唔知佢講乜嘢。我成日覺得咧，家人都好幸福，因為佢哋有字幕睇啊。即係我現場同你傾偈，我完全同你溝通唔到咯。就話咧，我哋有時做人咧，要成日懷疑自己，同埋要自我檢討，知唔知啦？咁我頭先睇佢。Linda。我頭先睇安住我喎，睇啲男仔，因為佢扭到咁犀利，你隻眼啊，係咪唔得啊？隻眼唔係好酸㗎，好酸。係啊，好似佢都堅持咗咁耐喎。所以因為你睇。係咯，因為佢真係韓國咧係經過特別嘅處理嘅。好啦，抹啦，抹啦。係嘛？如果唔係第時點裝個 BB 落去？係啦，抹。都明㗎噃。呢度，抹呢度。抹手啊，手。係啦，手係啦。肥肥喺邊啊？肥肥咧？肥肥喺邊啊？BB，肥肥。唔係我中毒親佢啊！